Hello，大家好，我係車。睇 thumbnail 撳入嚟嘅你咧，應該都估到今日咧係有一樣比較沉重啲嘅話題想討論啦。我廢話唔多，即刻入正題啦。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有一個秘密啦，叫唔叫秘密呢？又唔算係秘密嘅，應該話有一樣嘢隱瞞咗好耐，冇俾身邊嘅人知道嘅一樣嘢啦。咁就係其實我係一個妥瑞症嘅患者啦。我今日拍呢條片呢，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病啦，令到大家可能更加了解我本人點解會有時會做一啲比較奇怪嘅舉動啊，奇怪嘅行為啊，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多啲認識了解。但係我都希望睇完呢條片嘅你可以對呢個病有多啲認識，而喺條街度可能俾多啲包容佢哋，而見到呢一類人嘅時候可以減低你自己嘅驚嚇性咯，唔好即刻俾人嚇親。你可以得到嗰個知識就係、原來佢有妥瑞症嘅咁樣咯。我首先就講下啲妥瑞症嘅基本知識啦。其實妥瑞症 Tourette Syndrome 咧，佢就係一種神經發育嘅障礙啦。佢主要嘅特徵包括大叫啦、抽搐啦，同埋講粗口啦，或者係扮人講嘢啦，叫一啲唔應講一啲唔應該講嘅嘢啦。呢啲就係妥瑞症嘅主要特徵啦。其實呢一個病呢，佢多數咧都係喺小朋友階段先會出現嘅，都有部分人咧係去到成年階段咧都係繼續有呢個病啦。而我就係其中一個啦。我今年20歲，我都仲係患有呢個病啦。其實我由上年年頭開始咧，就開始睇醫生啦，就開始正視呢一個問題啦。因為其實我呢個病咧，我記得我係由好細個，記得係讀緊小學嘅時候已經有出現噶。細個嘅時候都有呢個問題，會講粗口啦。但係身邊嘅人唔理解嘅時候，會覺得你係反叛，會覺得你係貪玩，就唔會當你係有一個病咯。until 去到上年年頭咧，我就覺得唔係，我好似真係唔對路，好似真係一個病嚟嘅，就去咗睇醫生啦。我一開始咧就係睇私家醫生先嘅。我都轉過2-3個醫生嘅，係轉到去而家呢一個，我覺得唔錯咧，我就一直都睇緊呢一個啦。如果你哋想知道醫生資料咧，你可以 DM 我俾翻醫生資料你啦。我而家呢個精神科醫生咧唔錯嘅。我食藥咧都差唔多食咗年零啦。我由私家醫生啲藥去到而家開始睇政府醫生啲藥咧，我都食過嘅。而個效果咧，老實講真係幫唔到我啲咩。until 我最近開始同醫生講，你不如開啲鎮靜劑俾我啊。我覺得既然我食完妥瑞症相關嘅藥都幫唔到我嘅時候，不如我試下食鎮靜劑啊。醫生就話好，我開俾你就食啦。跟住我又真係覺得好咗，真係嗰個頻率少咗，再加埋最近心情變翻好啦，同埋最近我開始做翻運動啦，所以種種嘅因素令到我最近呢情況呢係有轉好嘅，我自己個人認為啦。但係就算有變好，呢樣嘢係咪等於唔困擾呢？一定唔係嘅。呢個病其實由我好細個開始已經困擾我，到而家呢一刻都係仲係好困擾，好困擾。我係曾經有過啲好負面嘅諗法，我諗過要放棄生命啦，諗過要自殘啦，諗過要永遠都唔出街，留喺屋企，唔返學，唔返工，淨係留喺屋企。呢啲所有負面嘅諗法，我通通都有過。佢有時會因為你嘅環境因素啊、情緒因素等等呢，去令到你個病會好啲啦，或者有時亦都會因為呢啲因素而變差嘅。俾個例子大家啦，我7月呢就分咗手啦。嗰段時間係我人生目前最 down 嘅一段時間啦。嗰段時間呢，我記得我係留咗喺屋企1個月冇出過街，去到我真係出街嘅嗰一日，我記得我嗰一日係超級無敵嚴重，我係嗌到成條街所有人都望住我，係帶住一個咁樣嘅目光望住我。我唔係怪佢哋，我係理解了解嘅，因為佢哋都唔知發生咩事，無啦啦喺條街有條友嗌，你都會擰轉頭望下咩事啦，係咪？我記得嗰一日係真係好嚴重，好嚴重，係咁講粗口，係咁忍唔住。我記得我嗰日仲要係翻工嘅，係好辛苦，因為翻工你又唔可以真係完全大爆發啦，但係又要忍，但係又忍唔到，所以係好辛苦，好辛苦。跟住我就知道係因為情緒令到我個病咁嚴重。之後我就諗辦法令到心情好翻啲啦。我做過好多嘢令到心情好翻啲啦，例如就係煲劇啦，我最中意煲劇啊嘛。我就揾新劇煲啦，揾朋友出街啦，彈吉他啦，等等嘅呢啲方式令到我心情變好，但係都係冇用，因為嗰個時間咁啱就係放緊暑假咧，又唔使翻學啦，又唔使見人啦，翻工嚟嚟去去見嗰啲都係嗰啲人，
朋友又唔可以 anytime 都陪住我。就嗰段時間咧，係我應該係目前人生應該係目前有呢個病咁耐最嚴重嘅嗰個 period 咯。咁去到開咗學之後咧，同埋我食翻鎮定劑之後咧，情況就開始好咗啦，同埋我個情緒都越嚟越放低咗唔開心嘅嘢啦，就慢慢變翻去翻一個正常少少嘅水平啦。同我相處過嘅人應該一定 feel 到感受過噶啦，好多人都好好地冇問出口啦，問喂，你係咪有病啊？喂，你點解會咁嘅？好多人都好好地冇問出口嘅，因為問出口嗰下其實你尷尬，我又尷尬，我又未接受到自己有呢個病嘅時候，你問我都唔知點答你。until 我去到最近開始越嚟越接受自己有呢個病呢，我就開始同身邊嘅朋友、大學同學啦、新識嘅朋友啦、老師啦，都會講聲哦，我有妥瑞症㗎，我會發出等等等嘅聲音行為，你哋可以忽略我就 OK 㗎啦，咁樣。咁好感恩地，我身邊嘅可以話80%朋友咧，都好接受我有呢個病。即使我有呢個病，佢哋都冇話因為咁樣而唔同我做朋友，完全係當我係一個正常人咁樣相處，冇當我係一個異類。所以我喺呢度，我真係好想同我身邊嘅朋友啦、屋企人啦講聲多謝你哋咁接受、咁包容我有呢個病。唔容易嘅，我知道，因為調翻轉，如果我身邊有一個有妥瑞症咁樣嘅朋友，我都未必肯定我係咪100%可以接受到有一個咁樣嘅人做朋友呢？我自己都唔肯定。但係我身邊嘅大部分朋友都接受到，我真係好多謝你哋。我每一次諗起都好想喊，因為我覺得好感動呢件事。咁當然都有接受唔到或者會講一啲比較風涼說話嘅朋友啦。譬如我聽過有一個朋友曾經同我講過，佢知道我有透過藥物控制嘅。但係佢都會話，其實我覺得你本人冇試下自己控制到。我嗰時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當然我冇怪佢啦，因為我覺得呢個病並唔係一個一定要人哋接受我嘅原因咯，即係冇人一定要有義務去接受我呢個病咯，所以我冇怪佢嘅。但係我聽到嗰下，我係個心好 hurt。試過有朋友問我，你都其實介唔介意自己有呢個病？跟住我心諗，點會唔介意啊？答冇嘅，真係呃你嘅。一定會好介意嘅，邊個會想喺條街度俾人咁樣望啊？邊個會想自己唔係一個正常人啊？邊個會想每個月要使幾千蚊去睇精神科醫生啊？邊個會想每一次同新朋友接觸嘅時候要諗下佢點樣睇我啊？等等嘅困擾，其實真係令到我嘅情緒一度非常之低落啦，亦都好焦慮啦，亦都衍生咗焦慮症啦。精神科醫生就診斷咗我因為呢一個病而衍生咗焦慮症。咁主要其實嘅原因都好簡單啦，就係因為有呢個病啦，驚人哋嘅目光啦，驚自己影響到人啦，從而衍生咗焦慮症。我近排食咗鎮靜劑之後呢，真係好咗好多。你見到我呢條片呢，雖然我有剪走我發作嘅嗰啲 moment 啦，咁但係我大部分呢條片大部分時間呢，我都係好正常咁樣坐喺度同大家講嘢嘅。咁我喺呢度除咗想同屋企人啊、朋友啊講聲多謝你哋之外呢，亦都想同曾經影響到嘅人啊、嚇親到嘅人啊講聲對唔住，真心嘅對唔住，因為你哋冇義務要包容我啦，亦都係咯，你哋冇義務要接受俾我嚇親咯。即係譬如我喺條街度嗌，有啲人真係會彈起咗咁樣，跟住我每一次都好內疚，好唔好意思啊。所以我都好想喺度同你哋講聲，雖然你哋未必真係會睇到我呢條片，認識到我呢個人啦，但係我都好想同你哋講聲對唔住，因為我冇心嘅，我真係因為呢個病而做出嗰啲行為。咁講下嚟緊嘅打算啦。咁其實嚟緊呢，我都係諗住 keep 住會食鎮靜劑啦，因為我覺得食完鎮靜劑之後呢，我個人真係會 peace 咗啦，calm 咗啦。咁但係你話會唔會依賴呢？呢個就後話啦，因為我都有啲驚食到有一刻。食到鎮靜劑食純咗，食到佢冇幫助嘅時候，咁我點算呢？我都要靠自己，除咗靠藥物之外，我都要靠自己去面對呢個病噶嘛。咁我而家嘅方法呢，就係做運動啦，做 gym 啦，同多啲朋友出街啦，見多啲人啦，令到我可以分散下注意力啦。冇咁多時候去諗自己有呢個病，因為呢個病其實你越 focus 喺入邊呢，你係越嚴重嘅。所以要同多啲朋友出街分散注意力呢，係其中一個我將來諗住繼續做嘅一個幫自己嘅一個行為啦。
去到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大家如果以後遇到同我有相同病徵嘅妥瑞症患者，到底應該點樣面對佢哋呢？其實就係忽略就得噶啦。佢哋做嘅所有奇怪嘅舉動啊、行為啊，其實一律都唔影響佢哋嘅人格，唔影響佢哋嘅智力。佢哋同正常人係冇分別噶，只不過係有呢個病。所以其實你哋只要忽略就最足夠噶啦。咁多謝大家睇呢條片睇到呢度啦，亦都好多謝你哋願意認識更深入嘅我啦，亦都好多謝你哋願意了解呢個病，了解多啲我啦。其實呢條咁沉重嘅片呢，其實我本來係諗住用一個愉快啲嘅語氣同大家講呢個病嘅，咁但係我發現係唔得嘅，因為呢個病始終係一個病啦，佢係一個精神病，係要嚴肅啲去面對對待嘅。咁所以係咯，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下條片應該就係 Univlog 嚟噶。咁大家如果想睇多啲關於我呢個病嘅，咁我嚟緊咧都會做多啲關於呢個病嘅一啲知識片啊，或者係我嘅經歷啊、體驗啊等等嘅關於呢個病嘅資訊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For the time that you rain on my parade, and all the clubs you get in using my name.